Hello， 大家好，我係 CP 啊。咁嚟緊禮拜日咧，沙田繼續有11場嘅賽事俾大家玩啦。泥草混合賽嚟噶啦，咁啊焦點咧擺咗喺第8場3級賽啊。8週年紀念銀瓶啊，1800米嚟嘅。咁雖然得7隻馬啦，咁但係咧當中有一隻4歲新星喺度喎，就係7號馬嘅數字天文啦。咁啊嘉欣咧上一場係贏嗰場2000米啦，好時間啦，姿態亦都好好啦。咁所以贏完馬之後咧，已經被外界視為今屆打比嘅爭標擂台等嚟噶啦。咁啊，今次咧預期都會係一面倒嘅大熱門嚟㗎，甚至係一啲馬王級嘅飛數啊，即係話咧可能2倍唔夠嘅1點幾倍嘅 win 咁樣。咁但係你話係咪同場其他馬就一定輸梗咧？我又覺得唔係喎。咁其中嘅一匹馬咧唔單止咧今季係回勇啦，而且咧今場應該會有唔錯嘅分頭嘅。所講嘅就係4號馬嘅安愉啊。嗱，呢隻嘅安愉咧過往嘅評分咧一度上到係81分以上，係一匹好好馬嚟嘅。咁但係上季咧喺阿賀賢嗰度就冇乜成績喎，啲評分一路咁樣遞減啦。當大家以為呢隻馬係咪已經老退啊跑唔翻嘅時候咧，今季咧轉頭過去貴福特馬房嗰度咧，原來有第二春嘅嚇。跑過5場有4場都走入前4，其中咧11月份嘅時候咧贏埋婦女銀袋賽啊！嗱，嗰場咧縱使咧就前面啲步速幾快咧，好利佢後追啦，咁但係見到喺直路上邊咧沿外踏咁衝上嚟咧，見到阿田泰安好落力啊，成個人咧坐低咁樣咧，結果咧臨終點之前咧贏埋添啊！咁啊可以證明到呢匹馬咧，咦真係養得翻啊嚇！贏完馬之後咧，先係一場1600米俾佢回一回氣啦，咁啊到上一次啊走過去谷草咧跑3級賽1月杯啊1800米路程啊，咁啊早段賽事步速咧都幾快㗎嚇，喺彎位咧守頭3名嘅馬咧翻嚟都腳仔軟嘅，咁但係呢3隻裏邊咧近期再出咧有2隻已經贏咗啊，包括係天象龍駒同埋非為僥倖啊，咁呢隻安愉咧沿途就係守第4位，同樣都蝕咗一個幾快嘅步速嘅，咁但係結果咧翻嚟都有個第4啊，係喺前置馬裏邊咧排名最好嘅一隻嚟㗎，咁嗰場嘅水準都相當之高嘅。咁今次啦，走翻過嚟田草跑1800米啦，預計嗰隻大熱門啦，數字天文咧會自己放嘅。咁但係咧呢隻安愉咧有咁嘅前速嘅話，佢可以守呢啲中前搭位置嘅。只要咧當日啊嗰個跑道形勢咧有得追下，唔係話太過蝕底嘅話咧佢咬住你2-3個馬位喺入到直路咧，佢有機會衝到上嚟嘅。咁最重要係咩？就係個賠率啊嘛。咁啊預計咧安愉啊，即使係 pace 都好啊，有機會咧係好分過呢隻數字天文個 win 㗎嚇。咁啊一於咧1 win 3 pay 搏一搏呢隻冷門啦，甚至贏埋都唔出奇㗎。嗱，今期咧安排咗3場嘅泥地賽事，全部都1200米嘅，一場3班，2場4班咁樣啦。有個共通點嘅喎，就係每場咧都有唔少咧有近績喺呢個路程咧有個表現嘅馬咁樣，咁所以有度下咁樣。咁啊其中咧第2場咧4班1200米嗰組咧，我就揀咗3號嘅紅衣醒目。嗱，呢隻馬上季好早已經識贏嘅，贏田草嘅1400米咁樣。咁但係當佢咧個評分咧加到去4班頂嘅時候咧，咁啊持續都要孭啲重磅，咁可能咧就影響咗呢隻馬啦。咁啊一路咧都唔可以再贏啊！咁直至到今季亦都係，咁啊都係得個近字咁樣啦。咁啊曾經咧羅富全喺季初嘅時候咧幫佢安排咧走過嚟泥地，但係跑1里啊，咁但係可能咧嗰個長力啊氣量啊都係應付唔到，咁所以跑得麻麻地。咁但係直至到上一次咧咁啊走過嚟跑呢個泥地嘅1200咧，咦有唔錯走勢喎，因為當晚咧泥地夜賽咧好利內踏前置，相對好難追，咁但係佢竟然可以咧喺中後踏嗰度咧衝翻上嚟咧做一個全場最快嘅末段咧跑翻個第3咧，唔錯喎嚇。咁啊今次咧唔轉什麼路程啦繼續泥地1200米用翻潘頓啊，咁但係轉咗一樣嘢，就係個配件啊。咁啊今次咧加翻一個咧面箍俾佢，咁我都查過少少數據喎。呢個馬房羅富全咧近3季有5隻馬咧上一場入3甲，下一場咧加面箍或者重戴面箍咧，竟然咧5隻裏邊全部都入3甲㗎，2 win 3 pay 啊！咁啊今次咧竟然咧有呢一個咁嘅配件嘅調動嘅話咧，咦可能咧有繼續有一個好唔錯嘅表現喎。如果順數據嘅話，大家一定要 mark 住佢啦。咁再者啦，今場咧有個內檔二檔啊，相信咧唔需要好似上一次咁樣留到咁後，跟翻前少少咧依場咧應該會有一個出頭嘅好機會㗎啦。告東尼呢個馬房咧早前出現咗一個少少嘅低潮啦，連續8期都冇馬贏食8果嘅。咁但係啱啱個禮拜3咧，憑住美麗第一咧開翻齋啦反底啦，咁希望呢個馬房啦keep 住咧之後都有唔錯嘅表現啦。嚟緊禮拜日咧，佢都報咗一啲馬喺度喎，咁有好幾匹
咧都有啲爭勝嘅機會嘅。咁其中第3場我中意佢嗰隻嘅超開心啊！咁啊上季咧就跑啲中長途距離嘅賽事咁樣啦，咁但係就表現麻麻地。咁啊直至到今季咧落到嚟呢個4班啊，孭住啲中輕磅之下咧，咁啊連續呢2場咧喺1400米度都上名啊！咁啊呢2場咧其實佢唔係賺啲咩形勢嘅嚇，尤其是上場啊可以睇翻啦。咁啊頭1000米咧個賽事段速咧都幾快㗎嚇，咁啊仲快過同日另一組嘅4班咧9線啦，咁啊另外再快過同日另外2場3班嘅嚇，咁所以咧跟得咁急之下，呢翻嚟咧唔斷之餘咧都仲有個第2咧，證明呢隻馬咧越跑越好啊，亦都咧納入咗正軌咁樣啦。咁啊今次咧繼續有個內檔啦，咁你睇下同場咧，亦都唔算好多快馬嘅。咁啲熱門啦，譬如話可能係嗰隻幸運奇兵啊、醒目先驅啊呢啲馬咧，都係留住後追少少咁樣嘅預計。咁啊有機會咧呢隻超開心咧，咁啊憑住一個輕磅少少有個內檔嘅形勢之下咧，佢可以帶到翻嚟㗎。咁啊相信咧呢匹馬咧今期咧呢個嘅形勢上邊咧會幫到佢嘅，咁所以我都愛埋呢隻馬。總結今期 VinPay 過3關推介，包括2場3號紅衣醒目、3場10號超開心、8場4號安如，祝大家贏到開晒行。講咗我今期重心推介之後，到好拍檔 Dorothy 以動物全心嘅角度去睇睇馬仔嘅神操狀況係點啊！ Hello， 又係我 Dorothy， 今日同大家睇嘅就係第11場嘅馬桃花開咧，神操嘅時候話超開心喎。我咧就幾中意呢隻馬嘅，本身亦都覺得佢今日個神操表現唔差嘅。話你知咧就話俾心機跑俾你睇啦。咁我亦都幾中意話你知呢隻馬嘅，因為佢真係好跑得下嘅。幸運派彩咧，神操嘅時候明顯就唔急，我就問佢，我話你做咩咁唔急噶？佢話我都唔使急住啦。咁我亦都覺得佢未係火候咯，一定超呢，自己就話俾我聽，好認叻啊！佢話我係超班馬嚟嘅，咁我呢，就覺得呢隻都係屬於一隻好 fit 好勁嘅馬，咁我係幾中意佢噶。有熒光呢，就話我係好衝得嘅馬嚟嘅，咁睇佢神操係衝嘅，不過我就未揀到佢咯，都要睇下佢當日嘅行圈狀態啦。升價呢，就話俾我聽，今日輕鬆，心態亦都唔算急，咁我要留意下當日佢個心態會唔會急翻一啲，會有表現啦。發財先鋒試跑啫，使咩急啊？你睇佢個步伐彈跳咁啊。至於再問下佢想點，佢就冇答我咯。火焰閃爍呢，就同我講，我都唔急，但我會努力跑嘅。咁睇下佢當日會唔會自己個心態急翻一啲啦。我就覺得呢隻馬呢，其實係幾急下嘅，即係佢個心態係急嘅，但係神操呢，佢又比較慢咗啲咯。榮進大道呢，就話我好夠氣噶，我會死衝爛衝爭取呢個 win 添。咁我見到佢係好努力嘅，但係好似我俾個感覺就未係隻好 fit 嘅馬咯。紫神之星跑到濕晒，佢話唉好熱啊，咁我都見到佢流晒汗。當日睇下嗰個天氣如何，咁我先可以揀要定唔要呢隻心水馬啦。風神就話我係叻嘅，一定掂 sure win， 佢自己話 sure win， 咁我好中意呢隻咁有鬥心嘅馬，佢自己話 sure win 喎，點可以唔要佢呢？包裝戰士試跑啫，咁我未揀到佢啦，因為佢隻好似都未掂啊，隻馬個身形各樣都未掂啊。細水長流呢，就話我馬仔呢好大隻噶，我好跑得，但係我睇落呢，我個人嘅感覺呢，就覺得佢未夠 fit 咯，未係好夠氣咯。至多多寶就話唔使急，不過你當日睇下我個行圈狀態啦。既然佢咁講，當日我真係要12分精神去睇佢嘅行圈狀態啦。
咁我 Dorothy 第11場有咩心水呢？就係有桃花開啦、話你知、一定超同埋封神嘅。要睇到我哋一眾主持臨場更加多嘅獨家心水方法，好簡單，只要成為我哋付費會員，其中一個方法就係 One Day Pass 一日通行證，只要50蚊就可以由頭睇到尾，齊齊贏到開晒行。